我就自己俾錢啦，去咗仁安醫院嗰度照。咁出嚟個報告咧就嚇我一跳啦，原來已經擴散咗啦，就已經去到3B 期啦。咁3B 期係咩概念咧？就係、已經由個肺擴散到去淋巴、氣管同埋個腦都有啦。咁好彩，我個中學同學阿偉文咧就介紹呢個產品俾我。當時我就唔知道係乜嘢嚟嘅，咁我就上網去查啦，就發現咧網上咧都好多負評嘅，好多人攻擊佢嘅。咁我初期我都唔敢食嘅，不過我個同學話：你唔使擔心啊，網上嗰啲咧好多係假消息嚟嘅。佢話佢全家都食緊嘅，同埋咧介紹咗好多親戚朋友食咧都有好好嘅效果。咁我即管試下啦。咁食咗1個月之後，咦發現身體真係好咗喎。咁原本夜晚都咳得好犀利嘅，咁啊冇咗，面色好咗，咁好多啲小問題都解決咗，包括啲前列腺啊、痛風啊、鼻敏感嗰啲都好咗喎。咁我就對佢有信心啦，就叫我太太啊、我阿媽都食啦。咁我太太咧就食咗之後咧就都有好好嘅效果，因為佢咧就冇咗個膽嘅，割咗個膽嘅。咁咧消化系統唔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咧佢食咗一段時間咧，就個胃都冇話唔舒服啦。同埋咧最奇怪咧，佢連嗰個牙周病都好翻。而我媽咧89歲，咁亦都身體好多病嘅。咁佢食咗一段時間咧，就亦都改善咗好多。佢而家連止痛藥啊、安眠藥都好少食㗎啦。咁而至於我咧，因為我見到我自己嘅癌指數咧一路咁降低咧，我就連嗰粒標靶藥我都冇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喺11月嘅時間照個 MRI 嚟咧，我嗰個腦嘅腫瘤已經消失咗啦。哇！同埋喺1月嘅時間咧，就驗血報告咧話我嗰個癌指數咧已經降到正常嘅水平。哇！好犀利！去到3.9啦。咁啊，我對呢個產品咧就好有信心啦。